啊！我哋今日嚟咗邊度咧？呢度叫做聖胡安，聽過未咧？我都未聽過。咁英文叫做 Saint Joan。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係第二個 point，第二個落嘅點啊。咁我哋依家過嚟呢個古城度睇下，左邊有一個大海啊！嗱，嗰個古城去到嗰邊仲有去。咁我哋依家咧就去我哋右手邊呢一個古城。咁我哋一陣間會行上去高少少，再影翻落嚟。因為頭先喺個船望上嚟咧，就好大下，好似好宏偉咁樣嘅。咁唔知以前呢個係咩嚟嘅咧？佢話呢度有175年嘅歷史啦，已經啱啱睇到個標呢個城市定係呢個？呢嚿嘢。嗱，呢度寫咗啦。哦，呢度係要入場費嘅。咁咧，大人就10蚊，小童免費。我哋都仲可以上去睇下。啱啱係落咗少少雨。呢度應該好熱好熱嘅，不過我哋非常之滿意佢今日咁樣咧，有少少陰天咁樣。已經睇到我哋部遊輪啦，上到嚟呢度，呢個角度係睇到我哋嘅遊輪。咦，得我哋一條船啫喎，今日。我諗佢個杯好細嘅就應該都停唔到咁多部。哦，到呢度咯喎，到佢個 entrance 咯喎呢度。啊，佢冇講歷史嘅，咁呢度咯。Closing next 10 minutes，佢10分鐘後關門添啊！哦，佢話今日免費喎。哦，so we have 10 minutes。OK，thank you。所以今日免費，我諗係因為遊輪咯，因為佢知道遊輪啲人嚟，所以今日就免費。To the right 喎，嗰度。不過佢有美國國旗嘅喎。咁我哋美國船都過嚟，應該都係 friend 底嚟㗎啦。我哋依家其實我睇咗地圖咧，就喺古巴下邊嘅呢個，佢自己一個島咁樣嘅大島嚟嘅呢個。咁佢呢個大島咧都有好多個 city 嘅。我哋呢個聖胡安就係其中一個 city。好啦，我哋有10分鐘嘅時間。睇呢呢個窿可以影相。呢度幾靚喎，咁睇落去。嗱，佢個 city 就係咁啊，好 colourful 嘅喎。嗰啲 building 咧，紫色啊、藍色啊、紅色，佢同上次我哋去三藩市又係咁 colourful 嘅喎。但係今次呢個有少少唔同，就係有啲少少古巴嘅感覺喺度喎。點解咁早關門嘅？而家先3點4點嘅喎。其實我哋係咪其實又搞快咗個鐘？我哋唔知。又搞快多個鐘。我哋個鐘依家係4點鐘。亂晒係。其實我而家係唔知幾點。我都唔係好確實，因為行下條船咧，佢又話快1個鐘㗎嘛。好啦，我哋條船啦。叮！咁我哋後邊呢個牆咧都好靚嘅，反轉。有冇修葺過嘅咧？定係就係咁咧？係啦，我哋就係嚟呢度睇呢埲牆。你話幾錢啦？如果跟團上嚟嘅話，你睇到 cruise 嗰度 ，cruise 好似呢個係最平嘅。哦，100零蚊，唔使 under 100。咁我哋就係冇報團，我哋係自己行上嚟，啦，我哋有慳翻100蚊啦，咁仲要免費入添嘅。咁佢一度有個人帶你話俾你聽呢度係咩古蹟嘛？係啦，一陣我哋行翻落個船就好近。咁我哋呢個時候影相。而家佢喺度吹嘅，我哋話關門啦，就關咗我哋兩個。10分鐘已經過咗啦，其實。咁我哋依家又偷偷再上喺度。你見你走，你仲行上去？冇諗到佢咁關啊！好似鎖門啦，好似鎖門。因為上到嚟呢度係點嘅喎？我呢度睇，哇，好靚啊！呢度呢邊好靚咯，原來呢邊好似比較有嗰啲異國風情嘅係嘛？喂，我哋快啲影相先啦！哇！我哋今日去咗邊啊？哦，係。咁我哋啱落咗一個 port 啦，條船今朝我已經到咗呢度啦。呢度叫做 Phillipsburg， 咁咧就係聖 Martin 係個省 ，Phillipsburg 係個 city，係啦。咁就係一個好細嘅島嚟嘅，又比尋日我哋去嗰個地方咧仲細好多啊，細好多，但係都幾有特色嘅，我覺得呢度。你個感覺對呢度係點啊？我對呢度嘅感覺就係佢會無啦啦落大雨。啱啱我哋係啱啱喺嗰部船度行咗出嚟，1分鐘之後，我話張好似有啲濕濕地，好似想落雨嘅，唔到5秒鐘就俾啲慢嘅睇到落雨，係超大晒，超大身浸晒。係啊，但我覺得呢度感覺都幾有嗰啲墨西哥 feel 啊。係啊，其實都係墨西哥 feel 比較多啲，雖然佢唔係墨西哥啦，佢都係喺琴日嗰個古巴下邊嘅下邊，咁但係都係類似嗰啲。同埋咧買酒咧，
同埋買煙嘅朋友咧，嚟到呢一度先至好買，喺上嗰個站就唔好買啦。要嚟到呢度 Philips 先至好買。標底 Marlboro 嘅煙 Marlboro 嘅煙啊，係係啊， 100蚊美金3條，係啦，係3條。佢係爆珠啊，乜乜乜，雙爆珠。我哋覺得要買咯，咁樣100蚊3條，免稅喎。係啊，咁啊好抵啊咁樣，所以要買嘅朋友要嚟到呢度先買。另外，我想買嗰啲 whisky，你估下幾多錢？大家幾多錢？你話隔離嗰支係嘛？平嗰啲啊，跟住我叫佢喂，你唔好買喎，頭我哋買嘅 whisky 啦，21 lit 嘅，15蚊一支，如果買2支就15蚊一支，如果你淨買一支咧18蚊，哇，大約真係超抵，好誇張12年double屋嗰啲啦。喂，其實講真啊，我啱啱飲呢一杯都要10蚊啦。其實我哋點解要嚟呢度飲咧？唔係我哋懶飲，係因為我哋有 WiFi，我哋唔嚟呢度幫襯，我哋係冇辦法運動。呢度係冇 WiFi。咁我哋嚟到呢度飲杯嘢，上個網啫，報個平安啦，同屋企人。咁啊，所以我哋坐低無端飲一杯嘢又，咦咁勁嘅咁。咁我哋今日又要連續飲落去㗎喎，咁樣。咁啊，點啊？我哋行咯喎，我哋去買酒買嘢，然後俾大家睇下我哋嘅先。拜拜。我哋嘅戰利品。裏邊有好多嘅酒、煙同埋 Pandora， 我哋一人一個 Pandora， 就係加勒比海嘅紀念嘅一樣嘅。我哋情侶裝嘅倉倉，你想算啦，拜拜，Let's go。好啦，我哋而家翻咗嚟房啦，咁我哋睇下我哋嘅戰利品先。睇下你係 Duty Free 買咗啲咩先？係啦，請問你嗰啲掛牆嘅爸爸收埋咗未啊 All clear。咁我就褪後噶啦。好啦，哇，射到你濕晒啊喂！哇，射濕咗你。你做乜嘢冇人射嘢啊？我啱啱喺度你射啲咩？先榨橙汁，你睇下，榨咗杯橙汁出嚟嚟嘅。先榨橙汁。佢成台都係橙依家，佢搞到好混亂，所以射到周圍都係。先榨橙汁。哇，好正喎！其實嗰杯煎炸橙汁我嚟做咩嘅咧？嗱，你睇下，嚟揸住。知唔知我哋點解要整嗰個鮮榨橙汁咧？哇！Bella表演啦！哎，係咪攞刀榨？好似唔夠 pro 啊！你想點啊？喂，咁樣係會噴面嘅喎。嘟鬼去！唔得啊！你呢個詞太咩啦？正經啲，正經啲。好啦，咁啊介紹翻點解我哋要榨橙汁咧喺個房度？就係我哋啱啱買超平，超平。你睇佢，超平啊！超平，介紹一下先。Vodka，你係估唔到，12蚊美金，免稅喎，1 lit 12蚊美金，就係 Vodka。嗱，我揀咗呢支啦，就係12年嘅，咁我未飲過，因為 whisky 嚟嘅，30蚊美金包稅，嗰個人介紹我嘅。咁頭先咧就係問，因為好多 whisky 嘅，咁我想即係睇下佢本地會介紹邊支啦。咁最後佢都係介紹呢個啦。咁我問佢你有冇飲過㗎？咁佢話有。咁好啦，我信你，我就攞呢支啦。咁因為都好抵啊，30蚊。所以下次可以嚟。不過頭先我哋嗰杯嘢飲已經係10蚊、8蚊一杯啦，好勁啊真係。咁相對嚟講，阿 Bella 頭先嗰支 Vodka 係12蚊。咁其實你飲杯嘢，你已經可以買到一支。係啊，咁所以我哋而家翻嚟，我哋要繼續我哋呢一個感覺 keep 住 the moment。係啦，所以我哋決定要揸個橙汁。下一個環節就係呢個煙。所有朋友仔如果嚟到呢度旅行咧，一定要買100蚊3條。呢個 port 係平過上一個 port。係啊，一定係嚟呢個 port 啦，呢個 port 叫做 Philipsburg。咁樣其實就係買酒啊、買煙，係啦，買酒買煙。咁啊，100蚊3條，即係圍起係33蚊幾美金一條咯。咁都係好抵喎。好啦，跟住我哋有每次去旅行啦，我同 Bella 都會買少。如果有特別嘅咧，就咁我哋今次係買咗呢個星星，係一邊藍色，一邊係紅色，一人一粒。咁我哋上次買咗一個船，買咗一部船。跟住呢個磁鐵，你介紹。我咧就有儲慣呢啲磁鐵。佢琴日買咗3個㗎啦，但係真係好靚啊！你睇我琴日買嗰3個真係好靚啦，呢個係今日嘅。今日又忍唔住又買多個啦。呢個係今日嘅。因為呢個係幾靚。咁琴日嘅咧就係 St. Julian，咁就買咗呢幾個，都係靚嘅。我哋琴日喺呢度影相啦，咁我買咗幾個係靚嘅先買嘅。我哋食嘢，我呢度食完嘢就食完嘢7點，我哋會去玩一個 Squid Game。如果真係我哋可以上到去，真係好正。
應該得啩？絕對好多人上去咯。我哋不過如果做啲不過有18歲以下嘅唔俾上咧，又少咗好多。一般上去都係啲小朋友。係啊，邊度係18歲以上？跟住我哋而家好緊張，唔知佢會俾乜嘢？喂，不過我哋都係啱啱夠稱嘅啫喎。我呢句話我唔敢講。我哋都係啱啱夠稱嘅啫喎。 Thank you，你榨橙汁啊？點啊？有冇味啊？好勁，好有橙汁，好有橙，你杯橙汁好有橙味係啊！好有橙味，係冇添加冇糖咁樣咧，無防腐劑，只有冇添加，只有添加咗酒精，啱晒嘅，即係幾 balance 咗，佢即刻冇咁酸啊，嗯，即係冇咗個酸味，但係好油。我哋加咗梅酒落去，嗯，梅酒同埋 raspberry 味嘅 vodka。咁我哋就掉喺度，到時再裝。唔係，我哋唔係掉喺度，我哋好整齊嘅。但我哋一陣要諗下點樣可以 pack 翻落個篋度啦。我諗今日我哋都係，佢冇接衫啊，係咪佢接㗎？你做咩啊？係咪一定唔係我咯，我嗰啲我係我自己接嘅。死啦！我今日佢我預咗佢4點。佢鑊去親旅行都要人哋同佢接啲爸爸，人哋見你劈咗喺個床，即哎呀，我一般係收埋喺個衣櫃度㗎嘛係。衣櫃有啲唔該整齊啲啊！我衣櫃係我唔想佢接埋我嗰啲，唔好入我嗰啲。哇！而家6點，我就45分鐘去搞啲咩咧？我哋好似5點幾有一樣嘢要去做嘅喎，咧突然間冇玩嗰個4點半 laser tag 咧，我哋個 run down 有少少亂咗。嚇！我哋點咗陣，你睇佢，我哋依家已經諗緊下一個 cruise 啦。我哋今日話要坐哦， Icon of the Sea，或者 Star of the Sea 都得。我要 Icon。但係咪真㗎？我得㗎喎。我話如果唔係坐 Icon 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要去歐洲。如果我哋下次去歐洲咧，就冇 Icon of the Sea 嗰啲坐㗎啦，即係一定係坐10幾萬。特別我嘅朋友先坐 Icon。 Of course。哇！嗰條友個發問就好型嘅。我有得去，你得去。我哋換對鞋落去同佢講試下，好嘛 OK，好搏下。走我哋而家去試下你laser tag。 To get a tofu avocado salad. Okay, yes. And then for the main course, we'll each get the tiger shrimp. Okay. And then we want the pesto Pasta. pasta. Okay. And then the medium rare steak to share. 頭先 miss 咗嗰個4點半，我哋 book 咗嗰個 laser tag，我哋好開心啊！我哋可以 book 到佢已經好悶啦。係啊，佢俾翻我哋玩7點半，咁我哋而家好快要食一個飯，咁然後就而家仲有40分鐘，我哋就夠鐘啦，終於行過去。咁我哋好開心可以玩呢個啦，我要射啲僆仔㗎。今日有炸蝦，我繼續飲我嘅洋葱湯，因為幾好飲。豆油果、豆腐沙嗰啲，然後我都係炸蝦，我諗住佢會唔係炸嘅添個蝦，係啊，因為佢係中島蝦。Okay. So as long as you're holding the base, you're good. Here we go. The base like this. 好啦，我哋嘅裝備我影好啲啊，咁啊，而家我射鬼佢哋，我哋耶，射 Sorry. 我俾佢知，射你，我哋係偷錄緊嘅。射你， Trigger once. Very good. So now you will all light up white. Is everybody lit up? Yes. Very good. So put your hands on your phaser. You will be able to see the screen. If you don't see the screen, just remember the name that you have. 前來後，唔俾我影前我哋鏡頭。係啊。我哋啱玩完嗰個射槍啊，哇！比想象中更好玩，好正，好正啊！係咁出晒汗入到去，係咁追住大家嚟射，好好玩咧！又即刻
你俾人射到咧，你要停5秒，佢先至有子彈再追住人哋射。好多人追住你嚟射，然後你又係咁追住人射，好笑啊，好玩啊！突然咧玩到一半咧，我已經索晒氣啊，要病埋一邊。哎呀，你一匿埋先。